呢度一張紙，首先就度咗呢個長度，由呢度去到呢度，去到呢度接一接，搣咗佢，一接、兩接、三接、接四接。然之後用把鉸剪咗呢個角，打斜剪埋呢個角，好啦，已經夠啦。攤開佢，數10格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呢度第10格畫一畫，呢度1格畫一畫。呢度1、2、3、3格係果皮嘅，呢度剩返2格。呢個係水，呢個係糖，呢個係果皮。因為呢個盤咧係斜嘅，係上邊闊下邊窄嘅，所以咧要將佢呢個位置升高少少。本來貼嘅，升高少少。咁然之後咧，攞支筆，呢個果皮畫一畫，呢個糖畫一畫，下邊呢度水畫一畫。好啦，10格水，1格糖，3格果皮，完成咗啦。就係10格水，1格糖。3格果皮，呢度留返俾佢係發酵用嘅。呢度係啦，嚟到呢個箭嘴，我哋可以收嘴盒啦。嗱，我哋攞1格糖，呢隻咧就價樽仔賣9蚊，有陣時特價就8蚊。而家就落3格係果皮，3格果皮喺呢度啊。咁呢啲生果咧就係平時食剩嘅。食剩擺落冰格嘅，可以擺埋落去。嗱，芒果核唔爛嘅，擺埋落去。木瓜皮，呢個係橙，係爛咗嘅橙，就批咗嗰啲爛嘅，批深啲啦。然之後批落去咯。咁啊，執到個頭都係爛嘅，批咗佢啦，冇所謂嘅，批咗佢。咁咪批落去咯，核都可以擺埋落去㗎。咁樣咧，呢個檸檬爛咗嘅，喺果欄執嘅。佢話：你攞晒走啦咁喎，咁啊梗係執啲好㗎啦。咁你哋最好咧，下次咧就帶把刀喺街度批咗啲爛嘅，就拎啲好嘅翻嚟，咁咪唔使拎咁多嘢咯。嗱，咁呢個橙又係爛嘅喎，翻嚟洗乾淨佢得㗎啦，批深啲。咁呢啲批落去啦，係爛嘅喎，唔緊要㗎，最緊要係咩咧？最緊要就係檸檬咯，檸檬同埋橙最乾淨。我哋最主要嘅材料咧就係檸檬同埋橙。已經到咗條界線啦，咁我哋就攪佢，攪溶下邊啲糖，然之後咧面頭呢度揸，呢個好靚嘅。點解話佢靚咧？因為佢有檸檬有橙咯，其他嗰啲好少咯。其他嗰啲就係成個禮拜前食嗰啲芒果啊，牛油果皮啊，呢個奇異果皮啊，芒果皮，係啦，仲有呢個芭樂。只要批咗啲爛嘅咧就可以啦。最發酵得犀利咧就係菠蘿皮咯，可以多啲菠蘿皮發酵得好靚嘅。咁啊，攪溶佢。攪佢，每日都要攪佢，每日一路攪一路揸。當啲生果浮面嘅時候咧，你一路攪一路揸。咁咧2個禮拜之後咧，佢就會沉噶啦。一路攪足1個月。因為咧呢個係大口桶嚟㗎。點解叫大口桶咧？佢係唔會谷氣喺裏邊嘅，佢啲氣咧好自然會喺呢度個條罅度排咗出嚟。咁你每日開咗佢攪，將佢面頭嗰啲生果唔好俾佢接觸空氣。
接觸空氣咧，佢又會發毛噶啦。搞翻落去，每日搞一次，可以嘅就搞2次，搞2次佢更加靚啦。咁啊搞足1個月。咁呢個係5 L 嘅水樽，嗱已經畫好晒界線噶啦。咁我哋開水喉開啲水嚟到呢度啦，呢個位。咁我哋倒啲糖落去。已經就去到1格糖咯喎，咁然之後咧，呢個仲方便熬下佢，熬下佢就溶咗啦，好靚嘅，得呢度一點爛啫。如果你做一桶全部都係檸檬都得嘅，做好咗之後咧，仲同其他嗰啲橙啊、菠蘿啊、蘋果啊嗰啲可以溝埋佢咯。嗱，水、糖、果皮個水位已經去到喎，個水位去到喎，個水位去到呢個指標喎，咁啊差唔多啦，我仲爭少少。嗱，已經夠咯喎，咁樣咧，我哋就熬佢咯，最容易熬嘅，因為佢得5 L 重啫嘛，熬佢。熬佢底嗰啲糖，佢自己慢慢會溶嘅啦，底下嗰啲糖。咁啊擺喺度，鬆少少蓋，鬆少少蓋，扭實咗，鬆啲咁多蓋已經得噶啦。咁每日咧嚟到見到佢扭實佢，就係咁樣熬啦。熬完之後，記得鬆翻個蓋，鬆翻個蓋擺喺度。再唔係咧，你就有烏蠅褸啦，你就鬆少少蓋，套住佢。有烏蠅仔褸，你就揾個膠袋套住佢。烏蠅仔咪入唔到去咯，然之後揾條橡筋箍住佢。OK 啦，擺喺度啦。咁呢度裏邊個蓋係鬆嘅，咁嗰啲氣咧出咗嚟之後咧，呢個袋咧就會脹嘅。咁樣就熬1個月，4個月後收成。1個月後都要睇下佢2、3日睇下佢有冇氣。如果佢發覺佢真係冇氣咧，你就鎖緊個蓋。1個禮拜睇佢一次，熬下佢，或者1個月望佢一次，咁就可以擺到4個月。4個月之後可以擺好耐都得嘅。